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indy， 今次我哋嚟到福岡玩5日4夜，為咗節省時間，我哋感受下日本嘅的士到底有幾貴。最終18分鐘用咗2500yen左右，咦，其實都好似唔係好貴啫，同香港差唔多價。我哋今次住嘅係東急博多卓越大酒店，雖然房型係單人房，但係佢寫住最多可以供2位入住。有個新政策，而家喺日本住酒店喺現場需要俾多個稅，可以現金或者電子支付。我覺得呢間嘅性價比之前嗰啲高喎，佢空間大啲，但係價錢差唔多。佢屬於4星級，用品方面都會好少少，而且我2個行李箱打開晒都唔會話阻住條路。呢係個牛腩店喎，就喺樓下啫喎。第一次有河景都 OK 喎。佢呢間就唔係自己攞啲用品，係擺定喺呢度。酒店附近就有幾間便利店，一蘭總店就喺附近，行幾分鐘就係地鐵站。我哋先去博多站去攞我哋網上買好嘅 pass， 我哋喺 Klook 買嘅呢一個，然後呢就會有兌換碼俾你，再去 JR 九州官網用兌換碼建立賬號。呢張 pass 係可以進行4次嘅座位預約，如果唔預約嘅話就係自由席。點選指定座位預約？特別車觀光車就一定要預約座位嘅。我就博多去熊本嘅新幹線同埋熊本去阿蘇嘅特別車有預約座位。拉落下面我就揀 Klook， 然後輸入翻買嘅時候相應嘅資料。博多站呢度都超好行，有好多唔同嘅商店同埋手信，每一樣都勁精緻勁靚。呢個睇落去就好好食啊！極力推薦呢個魯魯雞，佢真係福岡名物。我第一次食嘅時候估唔到凍嘅炸雞係可以咁好食噶。佢有雞皮同埋雞翼款，佢個秘製醬汁係偏甜少少嘅，但係真係要買嚟試下先可以感受到佢有幾好食。佢專門店係新鮮啲嘅，但係朝早好快就會賣晒，但係都有呢啲寄賣店嘅，大家可以去睇下有冇。寄賣店嘅款式就會少啲。我哋最後一日仲特登買佢返香港再食。今次終於可以食到呢間海風堂，上次過嚟冇 book 位就已經滿晒，食唔到。今次 book 咗位，終於食到啦！哇！睇下啲煙係咪好適合影相呢？啲魚生不過不失，我覺得係未算係最新鮮嘅。佢哋真係好識搞噱頭同埋裝飾，咁樣食三文魚法都真係第一次，又真係幾有新鮮感。哇！佢樣樣餸都咁適合影相同埋打卡，得唔得㗎？啲魚子配飯係幾鮮味嘅，但係上面個海膽呢，阿李生覺得唔錯，我就覺得有少少苦味。呢個炒麵除非你真係好肚餓，如果唔係唔建議點。佢應該我暫時食過日本最失望嘅炒麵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冇咩味。呢個 DIY 菠蘿沙華都係好出名，好多人為咗佢過嚟呢度玩嘅。總結嚟講，我覺得佢係一間啲嘢唔算難食，俾你好多視覺享受同埋打卡位嘅一間網紅居酒屋。我哋2個人食咗大概500蚊左右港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嚟到第2日，真正第一個 point 就係去阿蘇動物園嗰度坐直升機睇阿蘇火山。我哋先從酒店去博多站，然後從博多站買早餐，有好多唔同嘅選擇，每樣睇落去都好好食。買完之後就從博多站去熊本站啦。今日博多去熊本，熊本去阿蘇嘅來回都係用呢張 pass。攝上面嗰張。如果你唔似喺外面慢慢揀買早餐嘅話，其實入咗閘之後都仲有幾間店可以俾你買早餐。5車7C 座位，歷時40分鐘左右，我哋就嚟到熊本啦。一嚟到就見到好大個熊本熊，熊本站都係個大站，都好多手信可以買，超級多熊本熊。呢個站都好多嘢食。哦，佢真係幾靚，好好睇喎，真係。呢度。我哋話位坐嘅呢度就係第1節車廂，好靚，真係。我哋去2號車廂睇下，聽講有抌印仔嘅紙，去揾一揾。呢度就偏綠色少少。冇卡，上網見好似有啲卡可以抌印仔，但係好似冇。海賊王電池。
我哋到達亞蘇火山嘅亞蘇站，出站嘅時候就俾職員睇呢2張票，好多打卡位。呢度的士唔多，的士站冇咩的士，所以呢，我哋就行去動物園，大概20分鐘左右。如果想最近距離欣賞呢個活火山口，可以從亞蘇站坐巴士抵達山上嘅總站，再乘搭接駁巴士前往中岳嘅火山口。搭巴士上山就呢度買飛，呢個係巴士價。哦，同動物園入場嘅價差唔多，但係動物園你就要行咯。上山巴士嘅最新時間表，但係周不時變動，都係自己上網睇好啲。成條路一個人都冇行咁耐到。我哋到咗啦，靠到呢度 Minion， 冇咩人。買飛大人2600 yen， 入閘俾佢嘟呢個 QR code， 有唔同嘅動物，一個地圖一入到嚟就見到，跟住我哋去31遊覽飛行。拗痕，好搞笑，佢拗到2隻腳都飛起咗。揮手，佢點求啊？係咪啊？佢有水俾佢過，問條過呢度。哇哇！好多隻啊！馬馬、羊駝。我見到啦！我哋要坐嘅直升機啊！啊！終於嚟到啦！佢有4個時間段，我哋揀咗40分鐘，就1萬yen 一個人。佢仲有360X5俾你借，5000 yen， 唔使驚，因為語言問題唔知注意啲乜嘢，佢有中文版俾你睇。我哋取咗號大概1個鐘之後呢，先到我哋，咁我哋就周圍行下，不過外面太熱啦，我哋就去咗餐廳度食嘢。啲嘢食一般，不過勝在有冷氣。咩眼神？入到嚟摸你啦！人啦！咩意思？咩意思啊？好厭世啊！你個樣，哇，好大條喎！哇，呢條仲大，哇！我第一次見呢隻喎，多數都係新聞度見到。哇，好乖啊！後面嗰隻唔過嚟前面食啊，淨係喺我眼金咁望住。我哋等睇豬仔賽跑，咁猛嘅。哦，嚟啦嚟啦嚟啦！Wingting Route， 哇，有冷氣非常好，喺度等候一陣間嘅直升機之旅。我哋要去啦！呢7分鐘真係過得好快，我同李生落咗機之後都勁興奮，完全係意猶未盡。坐直升機睇火山口呢個項目真係非常非常值得，極之推薦。落到嚟先咁多的士，我哋去翻個站度俾佢睇 JR Pass， 跟住之後就 book 翻一陣間回程嘅時間。book 完一陣間嘅車之後，我哋就去呢個位度飲阿蘇嘅牛奶，就喺車站隔離。仲有好多菜可以買。嚟呢度一定要飲翻支好新鮮、好濃郁嘅牛奶味。真係好睇天氣喎！我哋落到嚟呢度嘅時候，佢就全部都係霧，可能呢個時候上去就飛。開始聽到有雷聲，而家係1點幾就嚟2點鐘，所以好似早啲嚟好啲。普通車，另外一架特別車亞蘇男孩。翻嚟紅本站，我哋去行街。呢個商場好特別喎，好多嘢買。
喺 U 記發現呢一款好靚啊，我覺得佢嘅質地反光㗎，好有質感啊佢。哦，佢啲款好睇過香港喎。佢仲有夾公仔嘅位置可以俾你玩啊！呢個商場好正，可以行好耐。啊！我中咗獎。好，我中咗。啊！佢似係寶夾喎，而且仲有 food court 好多選擇咗 BR 嘅雪糕。日本嘅甜品真係好難抵抗，每一個睇落去都好好食。我嗌咗個鰻魚飯，我覺得唔好太期望呢度係會好好食嘅，就係極之普通嘅鰻魚飯。章魚燒會比鰻魚飯出色少少，因為熱辣。我覺得呢個幾好食喎，佢雪糕咧牛乳味係幾重㗎，跟住佢嘅水果咧都係新鮮㗎，我覺得呢個幾好食。除此之外，都仲有其他餐廳可以選擇。我哋返酒店休息咗一陣，擺低啲嘢，夜晚嘅時候再出去食晚餐。我哋夜晚嘅時候本身諗住食呢間出名嘅拉麵店，但係發現勁多人排隊。然後我哋轉個彎位就見到呢間居酒屋好似幾市正，每次去居酒屋都一定要點嘅沙華。啲飯係醃咗嗰隻飯嘅，有少少微鹹鹹地豉油嗰種感覺。呢個有少少鮮甜嘅魚肉味。佢嘅魚生整體嚟講都唔錯。炸魷魚佢唔係原隻魷魚，佢係魷魚漿。呢個好似幾好食㗎，表面有啲脆，佢醬都唔錯，入邊應該係啲魷魚肉，跟住之後整成扁嘅，跟住攞嚟煎咁樣夾住，再加啲醬都 OK 唔錯。鮮甜嘅湯底，面質就普通有啲腍。食完之後，我哋都覺得啲魚生好食過上次嗰間海豐島網紅店，不過嗰間網紅店真係好適合打卡，而且啲嘢食都唔算係難食。俾大家睇下 menu 同埋有啲咩嘢食，我覺得佢嘅種類算係幾多嘅。每次見到呢啲屋台都覺得好有 feel。下一集我哋載咗 Klook 嘅 One Day Tour，去螢火蟲之森嘅取景地上色見同野座神社，再去日本神話嘅起源天岩戶神社同埋天安河原，最後一站去超靚嘅高千穗峽。到底呢個 tour 值唔值得 join呢？仲有唔同嘅福岡美食推薦，我哋下集見。中意呢條片希望 like 同 subscribe 我啦。